Hello YouTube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Stephen TV 2015嘅時間啦。咁呢，我今日就要介紹一隻 game 叫關於飛機嘅模擬駕駛。個名呢就係 FLIGHT SIMULATOR 嘅。咁我哋依家呢入去啦，可能要嘥少少時間。要撈一陣嘅，我之前玩都係。係啊，要撈一陣嘅，咁唔好意思啊，要撈一陣。加啲音樂先。咁我哋開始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。咁梗係由最簡單嘅第一關開始啦。咁我呢就解鎖咗第3關嘅，但係過唔到啦，因為好難。咁好，我哋而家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咁呢關呢，我記得好似降落去個機場嗰度，然之後有個位規定叫你泊喺嗰度，你就要泊喺嗰度，好似係咁。唔好意思喎，會彈啲廣告出嚟嘅。我成日開咗 WiFi 都係要彈啲廣告出嚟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我拍片係要用 WiFi 嘅。等陣，掛住同大家講添，重新玩過，今次肯定得嘅。唔好意思喎，game over 咗，又要重新嚟過。咁我之前呢一關呢就玩咗好耐嘅。咁依家先彈咗廣告出嚟啊！降落成功。唔得。再玩過，相信各位觀眾呢都會問我點解你次次都唔得嘅，我都唔知啊。睇下幾難，我要 set 翻個 level， 玩第一關。好似玩咗第2關喎，唔好意思啊，好嘈。預備。得啦，我成功載咗啲人啊！咁算啦，俾各位觀眾睇下啦。我之前都係 skip 咗嘅，算啦。為咗時間關係呢，我就要 skip 咗佢啦。算啦，唔使 skip 啦，佢自己已經幫我 skip 咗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呢就係要啱啱先所謂嘅第一關呢，就應該好難啦，不過呢關係更難嘅，我要去另外一個機場啊，就要起跑啦。咁起跑呢，點起跑呢？就係咁呢，依家要同大家介紹下啦。我新整嗰個系列啦。咩系列呢？我記得好似係 Minecraft PE 生存單人生存系列啦。咁呢，我記得有一個係特別篇嚟嘅。
咁咧我諗我第時都會開個多人生存啦。我喺嗰一集特別篇已經講咗㗎啦，咁我只係重複一下咯。依家褪緊後啦，俾大家睇下入邊，入邊係咁嘅。咁好啦，我就開始起飛啦，起飛。哎呀，唔小心偏離咗跑道添，起唔起到飛啊？呢度起到。咁我依家咧就好似時速咧就754公里向嗰個島嶼嗰度駛去㗎啦。咁如果咧唔係，等等，我首先宣傳下我嘅朋友嘅頻道啦。一個好似係Double Cup， 一個好似唔記得咗係咩啦。到時我俾條 link 俾大家訂閱啦嚇。相信大家都會認為佢哋拍片拍得幾好嘅。咁咧，我依家咧就準備去嗰邊降落啦。我之前咧唔知點解唔識降啦嚇，好難降落啦嚇。各位觀眾，當你真係玩呢個遊戲之後咧，你會覺得好難降落㗎。係咯，我都覺得好難咯。哎呀，冇，即係同各位觀眾講下咧，就講到爆機啊，部機爆咗。咁咧如果大家咧中意呢段片咧，就俾個 like； 唔中意嘅話就俾個 dislike。咁最好咧就梗係中意呢段片嘅話俾個 like， 希望大家俾個 like。同埋咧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嘅頻道咧，就可以訂閱我嘅隨時。仲有記住訂閱 Double Cup 同埋我另外幾個朋友嘅頻道，我到時會俾條 link 大家嘅。咁咧上一次又唔記得俾嘅，唔好意思啦嚇。咁咧今日拍片咧就拍到嚟呢度，咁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拜拜。